坐大定向我來揮手，嚇得我騰騰神也。喂喂哇，呢度係咪 Talk Talk Hello 熱線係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入嚟坐一坐？ 歡迎大家嚟到 Talk Talk Hello Channel 第5集。Hello， 大家好，我係 Ivy。Hello， 大家好，我係 Gigi 啊。Hello， 我哋今日有嘉賓喺度，不過係唔講嘢嘅嘉賓。係啊，都唔係都有 Hello 喎。你記得係我哋錄上集嗰陣時就已經中途我哋要噴花水。其實嗰日係咁嘅，我去到好多地方都會見到一啲眾生嘅。你話長鎮嗰陣時，我係見到有一片嘅啫，但係蒙查查嘅。咁我覺得冇乜嘢啊，因為有陣時都會係咁噶啦。只不過可能而家你敏感咗，咁你會感覺到有啲嘢。咁佢哋有冇震張床先？因為佢喺嗰度好似一個境界跨咗入嚟嗰陣時，會唔會咁樣咧？跟住後尾其實我話冇嘢嘅，因為我覺得都冇乜嘢嘅啫咁樣，即係喺我嗰度冇嘢啊。後尾你話再震，跟住咧好似越嚟越多，未完全出晒個影像出嚟㗎。跟住我覺得哇，唔係啩？突然間有好多唔係以前我哋喺酒店見到青色煙，我係見到有支煙咁樣咧，係白色嘅煙咁樣咧，啲煙係好似我哋入一間蒸汽房有一紮咁嘅煙，會唔會係咁巧嗰日嗰間房係某一啲界嚟嘅？即係可能係同某啲地方係連通到定係點？我係見到啫，但係我唔識解釋點解會咁，我又唔會同佢哋問。咁我諗唔會一陣間沉一聲有好多啊嘛。即係如果好多咁，我哋真係要停要念經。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咦係咪真係要噴花水？我噴花水，我個發心都唔係話要滅佢哋，我個發心等佢哋舒服啲啦。咁基本上我哋嗰日在場，除咗我哋兩個係在生嘅人，仲有2個旁聽嘅在生嘅人喺度噶嘛。一個旁聽嘅咧，佢已經瞓咗覺。我又驚影響到佢，因為唔知會唔會即係嗰啲其實係我自己多疑啦，即係我保險啲。另外一個咧，佢就坐喺窗邊。我諗下次如果真係我哋喺一啲陌生嘅地方咧，咁都喺某啲可能係鏡前啊、電視機前啊各樣嗰啲，都會叫大家係咪你唔好坐嗰度啦咁樣。其實我諗我哋下一次錄音之前咧，都係要打咗座先，同埋咧要揾我哋嘅導師去加持我哋，即係意思好似上集講過啦，就係我哋要揾一個自己相信嘅導師去包住我哋。其實我自己嗰日咧，我就諗住導師啦，我應該下次我再全面啲。我哋個發心都係好想俾大家知道，可以點去幫到自己之餘，令到自己唔好驚先，然後點去幫到佢哋，或者幫到我哋身邊往生嘅人咧。我唔知其他頻道，因為我冇乜特別去聽其他頻道，會唔會係因為咁樣，佢哋都想俾我哋知道，等我哋可以問下法師啊，我哋可以有啲乜方法可以幫佢哋。我覺得係佢哋俾啲牽使，令到我哋去幫佢哋。你噴完之後，佢哋都離開咗啦。咁佢哋知唔知道你睇緊佢哋㗎？我諗佢哋睇到嘅，因為我噴嗰陣時咧，我真係出心去噴啊，讓你哋舒服。我係用個心念，用個意念去俾佢哋，幫佢哋係啦。我唔會話我要滅走你哋，我完全唔會用呢個方法。我一定會令到你哋舒服，你哋去嘅地方啦，咁樣唔好打攪我哋啦。其實咩叫噴花水咧？我哋唔係買花水嘅。花水咧，其實就係當日你帶我去參加一個頭陀行嘅活動啦，喺泰國。係啦，我哋咧就係灑鮮花喺地下啦，俾1130幾位嘅法師行過啦。而呢1130幾位嘅法師咧，佢哋之前咧都會係閉關去打坐。當日佢哋行過嗰時候咧，佢哋係參照佛陀時代咁樣咧行頭陀。咁而我哋咧，大家係天地人隨喜讚歎。我好記得當日第一次參加畫面，我心諗哇咁樣。跟住我記得啲師傅行完之後咧，我就問啲花可唔可以執，我就係咁叫大家執啦。你話天地人都隨喜讚歎，你哋未必睇到嘅，見到上邊都有好多人，好多好整齊咁樣喺度哇讚歎啦。咁佢哋亦都落咗好多嘅我哋所謂嘅福光，可能有啲另類嘅人叫能量光啊咁樣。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色光或者唔同嘅金銀珠寶啦，當係琉璃咁樣落嚟啦。咁而因為我哋下邊嘅人咧係好萬眾一心，都係好隨喜呢個活動嘅時候咧，仲有周邊都有啲眾生，除咗我哋跪喺度，出邊仲有其他眾生都係跪喺度。係。我好開心，我記得嗰個活動，我哋大家都會講薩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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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係南傳佛教嘅善哉嘅意思啦。係。我雖然睇唔到任何嘢，但係好感動，
因為啲法師係赤腳行好多公里嘅。所以我都好多謝你嗰次你帶我去啦，因為你帶咗我去參加呢個活動，跟住我哋執咗啲花翻嚟，後尾先知道原來你屋企咁多寶物，原來你好多寶物就收埋喺度，但係你又唔知點用，係一個紀念，但係其實真係可以幫到得。喺我心裏邊當下嗰刻，我覺得哇呢個係好多能量咯，因為以前我啲朋友都會有陣時就係話啊年尾啊又要買咩七色花沖涼啊，有好多話買啲咩去沖涼，後尾我就已經覺得我有呢樣嘢已經得啦。我嗰陣時仲未知道係可以而家咁有用，我嗰陣時覺得哇咁有能量嘅嘢一定要翻去曬乾嚟用啊咁樣。其實你睇到有能量係睇到嗰啲花係有光啊，定係簡單啲講，點解啲人成日話哇我買咗個佛像，我一定要揾大師加持開光？咁你哋見到師傅開光加持係乜嘢嘢呢？點解你哋又咁相信呢樣嘢呢？係咪師傅誦經嗰時候個能量係好強，即係等於好強去咗嗰件物件度？係啦，即係等於我之前都分享過，我入 camp 嗰陣時見到師傅祝福大家嗰陣時係一個金色線圈啦嚇，其實係一個能量體咯。亦都咁講，可能係要我相信呢樣嘢，係俾我見到呢樣嘢，咁我就真係去專心。就算我聽唔明泰文，聽唔明巴利文講乜，我都會用心去學習，去知道，去了解一啲嘢咯。其實嗰陣時我真係唔知，我見到人哋執，我執曬乾之後就擺喺屋企。因為對於我嚟講，譬如法師送俾我哋嗰啲都係個紀念品，可能做完一個功德，師傅有個佛牌送翻俾我，或者呢啲法會有啲花，我係執翻嚟一個紀念品。等我望到佢嘅時候，我就會諗翻嗰日嗰個法會啊，嗰個情景，我就好開心。但係我唔知道原來嗰啲係咁有能量嘅法寶咯。係啊，對於我嚟講係寶物咯，同埋我覺得可以幫到人咯。點樣幫到人呢？你記唔記得啊？有一次我哋有個朋友同我哋去泰國翻嚟，跟住佢就掟咗佢屋企人張相出嚟嗰次掟出嚟，跟住我一望到我即刻抌咗佢，跟住你哋即刻叫我，喂，我哋不如見佢啊！咁我都唔識人咁樣，唔知點解我嗰時我心係好想幫，但我又唔知自己點樣幫。我其實見到呢個朋友嘅屋企人真係幅相裏邊係有啲眾生喺度，即係有眾生跟住佢，跟住即係喺張相度 key 到睇到佢，除咗佢個真人嗰張相，見到佢張相後邊佢有嘢喺度嘅，一望就個氣色好差嘅，咁我抌都抌唔切啦，我又唔想俾佢勾住。喺泰國惹翻嚟唔知嗬。其實我覺得咧，有陣時啲人咧覺得泰國係好神怪咁樣咧，度度都有嚇。其實周圍都有啦，即係你喺香港你冇出過境嘅，咁可能你都會中降頭啊，做乜嘢？好多人都會有啲咁嘅事。咁其實係咪都試過睇過人哋啲相，或者聽過人哋一啲故事，跟住勾咗啲眾生嚟揾你咧？係，所以其實咧有陣時有啲人無端端掟嘢俾我，可能我睇都唔睇住嘅，可能佢哋有啲嘢我話你嗰啲係乜嘢嚟㗎？我會問對方，跟住佢可能講幾句，我就即刻睇都唔睇啦。即係譬如嗰下你同嗰個人有接觸嘅時候，個眾生可能都喺身邊度聽緊，亦都可能知道你嘅能力或者你嘅能量，咁就呢個佢都唔明嘅麻瓜嚟嘅，我就過嚟揾你幫啦。會唔會係咁樣咧？定係你自己本身個念勾咗佢哋過嚟咧？冇嘅，其實咧當下嗰刻，譬如我而家睇到你，咁我當然就好似同你 connect 緊，因為我哋喺度做緊錄音城，咁我哋有一個意識個能量緊喺度對流緊。譬如我睇相片、影片，可能都會有一個能量嗰個對流。我覺得應該係咁，我唔係特登去勾佢哋，但我盡量希望團，即係譬如咁講，當然有一啲我會即刻睇嘅。譬如已經話咗俾我聽，佢屋企人有啲咩嘢，然後我都想睇下點樣鼓勵佢，就算嗰個人嚟緊都會走嘅。咁起碼鼓勵在生嘅人真係要堅強，佢自己要幫到自己先幫到屋企人。咁呢啲我一定會幫嘅。但係有一啲人咧係佢就唔理嘅，有乜事咧就最中意將自己嘅嘢就掟俾任何可能有啲特異功能啊或者敏感體質嘅人，個個都 send。呢啲人咧我好斬嚇，因為我覺得不如第一你自己好好收先，第二你點解要攞咁多免費午餐？咁同埋我想幫有價值嘅咯嚇。明白。好多年之前啦，咁我前夫係做音樂啦，嗰陣時同一個好出名嘅導演一齊去咗泰國做後期嘅。有一晚咧，嗰個導演就同我哋講，覺得有嘢跟住佢，嗰晚就同個導演一齊打坐啦。喺打坐入邊，佢見到流血嘅骷髏骨樹，我泰國朋友咧就即刻幫我打去問法師，咁法師話叫佢聽日要即刻嚟佛寺。第二日做完嘢，我哋即刻去佛寺啦。嗰時5、6點啊，去到嗰時，師傅第一句就話：你係有2個眾生跟住你，一男一女跟住你好多世。佢哋跟住你係因為佢哋知道你有機會嚟呢一度。咁我今日會幫你請佢哋去佢哋想去嘅地方，但係聽日你要翻嚟去供真，做翻一個功德。
師傅就念經啦，就請咗佢哋走啦。我睇唔到有冇走到啦嚇。但係得意在第二日我哋再做嘢嘅時候，嗰個導演明明嗰碗嘢係好大碗，我覺得好細碗，視覺啊、聽覺全部亂晒啊！即係大聲變細聲，鹹變甜啊！即係全部好似唔相反。跟住我話梗係啦，你嗰兩個助手跟咗你咁多世，佢哋走咗啦，咁而家你就要你而家真係試到真嘅味道。係啦，咁跟住嗰個導演咧，佢自己都有再去佛寺嘅。我覺得我哋嗰個朋友個男朋友有機會都係呢樣嘢。咁跟住我記得嗰次啊，我哋就誤打誤撞，因為你話去咁就去啦咁樣，我哋就俾咗一個法會嘅時候一個水俾佢，跟住另外好似俾咗啲花。係啊。嗰啲水我哋仲教佢媽咪唔好俾佢知道，因為我哋呢個朋友嘅男朋友啦，佢話 T 君啦，佢唔相信呢啲嘢噶嘛，咁我就靜雞雞咯，加落啲湯度俾佢飲好啦咁樣。跟住就叫佢攞嗰啲花，即係浸咗啲水啦，然後周圍噴啦咁樣。咁後尾好似就冇乜嘢咯。係啊，咁後尾你真係見到佢有冇好啲啊？好嘅，咁我覺得哇，原來嗰個花可以係咁喎。最多謝就係呢個 auntie，呢個 auntie 咧就有一個同學，咁係的士司機嚟嘅，撞車昏迷咗。呢個 auntie 咧就去探佢個同學，整咗啲花水，攞條毛巾同佢抹面，抹完面啦就走啦。一段日子之後咧，呢個 auntie 咧就去講翻呢個故事俾我哋聽，佢就話佢個同學終於醒咗，死過翻生咁啦，就揾佢哋大家一齊聚會啦。auntie 就問佢咁點解你會突然間醒嘅？佢話有一段時間突然間見到我好似喺個地窿嗰度。然後有條罅望上去，見到好多師傅係赤腳行喺啲花上面。佢話跟住聞到一陣花香，佢就醒。Auntie 同我講完呢個故事之後，我先覺得哇，原來可以係咁。當日我覺得應該第一，佢嘅腹即係都係個腹部，係啦，佢個腹部佢眉不該絕，佢先可以啦。如果佢已經冇功德之良，佢可能都係要走噶啦。咁或者就係話佢個惡業追到，但係佢冇功德之良醒，但係佢又未還晒，可能仲要昏迷，但係真係佢個腹部咯。咁好似你話齋，會唔會係一件事令一件事而令到我哋知道啲花原來可以幫到好多？其實都係嘅，有時咧可能真係要俾我哋感覺到，我哋先會相信。即係其實信就信，就好似 Hello，我以前未見過，咁我覺得我信有信，但係當我親眼見過嘅之後，我話係肯定有。其實真係嘅，好似你話齋，唔好嫌我哋沉氣啦。有陣時你真係去到相應一個地方，你就唔好跳嚟跳去俾心機去學習。你一真係要知道入邊你做緊啲乜嘢嘢。仲有就係話，我都想分享翻真係嗰句，點解我由跟一個高人，點解會跳咗嚟跟南傳佛教呢？我都好想講一樣嘢，就係話，好老實講，可能我跟個高人佢可以抱睇到我，但係抱睇咗我啫喎。我死咗之後呢，我投咗胎之後呢。係咪？即係我可能有來世呢。咁仲有個問題就係話，我係唔會識做其他善行，我亦都唔會識去做分享，因為我以前跟嘅高人係叫我唔好咁多事，叫唔好理人哋嘅嘢，佢永遠就係咁。其實就算佢哋 channel 呢個 channel，我都係咁講。當日仲有一個拜別嘅原因係因為我個性格唔係咁樣嘅，我係可以同人 share，可以分享。點解我幫到人唔可以幫呢？係咪先？咁點解如果我有能力嘅人唔幫，係邊條例呢？或者喺虛空度，或者喺個法則，或者喺個虛空法則，係咪有條例唔可以幫嘅呢？如果唔可以幫，咁點會有佛陀呢？唔係應該高人係好錫你，好想你幫佢，即係其實佢知道你嘅能力，所以佢想留你喺身邊。我覺得係咁樣咯。咁所以叫你唔好理其他，唔好理其他。到而家呢刻，我覺得都好開心，我自己可以選擇到應該行嘅路咯。因為其實呢條路先係我要行，因為我可以累積功德資糧，包括下一世，我都希望可以嚟到人間，可以再幫多啲。我都係一齊。繼續一齊 OK， 我就想跳啦，講翻啲花水啦。抱歉啊，抱歉，我哋呢度冇得賣花水嘅。如果有機會見到面嘅話，睇下會唔會有機會結個緣啦。但係你可以跟我哋一齊去參加嗰個法會，因為嗰個法會咧每年都會有一次嘅，喺年頭臨近嘅時候同大家講一聲啦。頭先 Gigi 你就話天地人都係讚歎隨喜啦，咁我想問下地下啲人係咪全部都可以收到嗰啲福咧？未必嘅。點樣呢？其實係咁講，我見到個場面，我好大感受，因為可能我睇唔到自己係點樣嘅，就係話錄俾你睇啊。但係個問題係，可能好似你話齋，你開心，你就會收到嚇，你亦都冇一個期望、期盼，我要點，我參加完呢個法會，我翻去賺100萬，我要即係你冇呢一樣嘢，好隨意嘅。你真係喺當下去參與一個法會，而令你係好開心、好發喜。
咁你就會收到。但係有啲人咧，可能就係一啲唔係幾好嘅念啦，或者係可能嚟到就係話哦，你哋就話嚟咪嚟咯咁樣，即係個態度嗰啲叫唔係投入嗰個唔投入之餘可能輕佻啦，因為有啲人係會挑機噶嘛，即係其實好多道場都會有啲挑機嘅人，因為佢哋睇唔到嘛。都唔係睇到，佢哋可能覺得自己嗰度係 OK 噶嘛。哦，所有嘅能量好嘅能量灑落嚟嘅時候，我哋會因應我哋嘅唔同嘅福報啦，就會收到啲乜嘢嘢。但係有啲人咧，佢哋好似開咗一把遮咁樣，係收唔到咯。哇，好得意喎！即係啲嘢跌到落嚟就散開咁樣。係啦，即係好似你唔知點解佢有個保護膜就唔俾佢收咁。咁傷心啲人收唔收到咧？傷心唔會收得到。傷心嘅時候，你根本都唔會諗住接收到好嘅，你只會吸引傷心嘅嘢啫。如果開心到流眼淚，收唔收到咧？開心到流眼淚，其實你喜極而泣同埋悲傷而泣兩樣嘢係唔同嘅能量嚟嘅。你開心指數都會上㗎啦，唔開心嘅指數一定係落咯。感動咧？感動，你感動都係因為你係有感受啊嘛。咁都收到 OK，冇錯啫。咁我哋會成日都係咁嘅咧。我係好慶幸咯。其實我身邊有敏感體質嘅人，係佢哋話翻俾我聽，佢哋見到我，佢話哇！即係哪怕或者係佢哋將我個樣去俾佢哋屋企人睇，佢哋屋企人話：哇，佢好光啊咁樣，係人哋話俾我聽嘅。我唔會睇自己，我係點樣睇自己？有陣時我覺得唔係好妥，我就自己走去塊鏡度睇下，會唔會係有啲嘢我自己睇唔到咧？咁你睇咩到自己光㗎？我睇唔到，照鏡都睇唔到啊！睇唔到。但係我會打坐嘅時候，我係感受到自己，即係我喺內在嗰陣時會感受到咯。咁我就知道自己 O 唔 OK。每一年我哋都同啲朋友去泰國參加萬佛節法會嘅，我哋每一次都叮囑大家一定要用個尊重，有一個好禮敬嘅心去參加咯，唔好浪費嗰幾日時間啦。係啊，因為我覺得去得到已經係好大嘅福報嚟嘅。通常咧，你要接一個好嘅能量、強嘅能量嘅時候，唔好嘅能量咧，亦都會拉住你嘅。即係等於我當年話要出家嘅時候，後尾到最後都好似，但係我冇，我依心而行，一定要做，我就唔理啦。其實好同唔好，其實都發自喺入邊嘅。佛同魔邊個強呢？你問我，其實我覺得就係魔仲強啲，都未定。但係你點樣去呢？佛就係用慈悲，用無私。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係行啱自己呢條路咯，唔係覺得200%係行啱咗我而家應該行嘅路。呢條路本身你應該好多世都行過，亦都可能曾經有啲世可能去咗第二啲嘅派別啦。我成日都同人講，所有嘅佛寺啊、教會啊、教堂啊，等於一間學校，每間學校都有唔同嘅教規教條，每間學校都有唔同嘅宗旨。譬如我上世跟過呢間學校嘅，我今世再遇翻就會好親切咯，或者好快學翻佢嗰時嘅嘢咯。係咁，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夠揾翻你哋自己本身曾經收過嘅學校啦，或者都可以轉校嘅喎。如果你覺得有啲學校係好嘅話，係啊，因為你都可以考慮轉校嘅。因為有時可能人哋覺得好你就跟啫，但係可能你未必真係知道跟緊啲乜嘢。有陣時真係你要明白咯，係啊，同埋有陣時你會去到一個地方，你會開心，可能因為嗰度周遭有人能量，但係你要真正再去深少少行入去，你去望係咪真係你中意，定係你係中意呢一班人呢？你真係要諗，可能初頭嘅時候都係因為呢一班人好嘅能量令到你覺得 OK，但係你真係要諗下啱唔啱呢？啱你就要俾心機去，即係唔使一定話要好勤力好勤力，但係就真係用個心去跟咯。都係嗰句啦，真係冇不勞而獲㗎，即係唔好諗住俾咗錢出嚟就乜都唔使理。我俾咗錢啊，請咗呢樣嘢就可以保護我一世，冇㗎。係啊，你唔 collect 嗰個嘢係冇用㗎喎。就算 collect 咗，你都要繼續收㗎。因為錢會用晒噶嘛，如果都會用晒噶嘛，即係我做完善行，跟住轉頭我又做好多唔好嘅嘢，咁你諗住拉問啊，拉唔到嘅，分開噶，功德同業障係分開。以前我啱啱學佛嗰時，我都以為係咁樣啊，我做咗啦，以為保一世嘅，我真係曾經係咁諗過，我身邊冇人同我講呢啲嘢噶。咁我慢慢再收，慢慢先知道原來我哋一呼一吸都係用緊功德，用緊我哋嘅福報噶。所以我哋真係要持續地去修行，要持續地幫自己去積資糧。係啊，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咁我都記得啦，我哋成日都話啊，記得啊，我走咗你都幫我做乜？大家聽眾記住，我同Gigi就係如果走咗記得，我就會7日去幫佢。咁如果佢走咗，我7日會幫佢。我話記住一定要。其實大家如果揾到個同行嘅朋友，真係好好咁樣一齊行，要好好珍惜，因為好難揾到。係因為人生無常，真係唔知道。大家見到最近嘅新聞就知道啦。
嚇，係啊仲要而家坊間都講到話周圍又話呢個地方又唔去得，嗰度又話可能隨時有啲咩天災。其實坦白講啊，如果你時間到咧，你去邊度都係會走嘅。因為其實都係我哋嘅共業，共業你係去邊度避唔到㗎啦。其實好好咁樣喺當下入邊，唔好擔心將來啦。我成日都同人講就係，淨係諗想發生嘅事，想發生嘅好事。唔係啊，咪淨係諗想發生嘅事咯。咁好唔好你自己決定啦。有好多人咧係慣性諗唔好嘅嘢，一出嚟就諗唔好嘅嘢，跟住佢哋會鞋噶嘛，鞋咁，嗰啲係啊，嗰啲鞋你就大鑊咯。真係盡量諗淨係想發生嘅嘢，所以咧你想發生啲咩，你自己諗清楚啦。其實我哋諗嗰啲都等於係擺咗能量喺嗰度噶。咁好似 Ivy 你嗰陣時都教我啦，都有話，有陣時我哋發願發唔到咁多喎，你就用 picture 係咪？係啊，其實呢個發願咧好簡單嚟講，發願就係許願啦。但係你許願許啲乜嘢咧？我同 Gigi 咧已經許到下一世㗎啦。咁你哋許啲咩願，我哋就唔理你啦。發願個方法咧，師傅教好簡單，就係當你個願望已經成咗真嗰個畫面諗出嚟，就係咁簡單。用個心去諗已經發生咗嘅願望，你會唔會好開心啊？嗱，而家眯埋眼即刻諗下中六合彩，我真係會好開心，我真係會好開心。Gigi 即刻辭工。好開心，你諗下已經發生咗嘅嘢咧，你個心會自然光出嚟噶啦。係啊，咁同埋呢樣嘢就係話你自己嗰個能量體已經又會提升咗少少啦，因為你嗰個念啊係令到你發射咗出去嗰陣時，可能你相應到你嘅色分嗰陣時，嘣！咁所以大家記住啦，許願嘅方法就係用畫面越清晰越好，記住。好啊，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講好冇？好啊，歡迎大家收聽 Talk Talk Hello Channel，拜拜。